個就係景山道棧道啦。景山棧道。珠海又係有呢啲咁樣嘅公園棧道，整得好靚。呢度仲未算靚啊，下低嗰啲仲靚。乾固晒啦，而家全部你睇下，哦，乾固晒。聽講話即係10年前，小紅書啊10年前啊，鑿咗條隧道之後，啲水就冇晒。呢個小紅書嘅見到咧，呢個水庫咧，而家已經係半荒廢㗎啦。你睇下啲水已經冇水柱㗎啦。你睇下呢度嗰條柱，嗰個水位以前都係咁高嘅，而家咧就已經係去到下邊嗰橛，就唔會再好似以前咁高㗎啦。3、4。以前而家呢度拆咗呢度咧，就係以前係我哋老珠海朋友啊。村民就話呢個係舊嘅嗰啲免稅店，咁啊80幾年起㗎啦，咁而家拆咗又華發又再起一個新嘅城市中心。城市中心哦，咁應該又係類似華發商都嗰啲咁樣嘅商場啦。跟住隔離又有係啊，有全部綜合體咁樣，不過真係我覺得太多啦，起得最近呢3、5年太多商場。連我一個咁中意行商場嘅人，我都覺得太多啦。呢個人口唔到300萬，260萬人口嘅地方，太多商場。好啦，咁我哋嚟到呢個轉個彎咧，就見到前邊咧就係呢個纜車啦。咁跟住呢條咧就係舊路。就係行樓梯嘅遊客下山路，咁咪一路行落去，就行到撲街啦。咁而家起咗條索道咧，唔係索道，呢條棧道，咁就舒服好多啦，可以一路望風景，邊行邊坐。側邊有啲凳喺度俾你坐，俾你休息。好啦，最後決定咧係玩滑道落去。轉頭咧，我哋就坐呢啲滑道落去啦，都有啲都好似幾夾刺激咁。哇！呢度見到一大堆呢啲共享單車，哇！真係完全荒廢晒㗎啦〜